38尺嘅單位，而家帶大家嚟睇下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廳，咁客飯廳都好分明嘅。客廳同飯廳呢都會有有窗，有個對流窗。咁而家帶大家去睇下嗰個景觀，個景觀都非常之開揚嘅，離對面嘅樓都好遠嘅。好啦，而家呢就帶大家去睇下其他嘅房間。咁呢度呢全部都係好大間嘅房，咁全部都會有2個窗嘅，所以呢空氣係非常之流通。好啦，而家到第2間房啦，都同樣係有2個對流窗嘅，咁同埋擺5尺嘅床都可以嘅。好啦，跟住呢就到廚房啦。廚房嗰個磚係黑色嘅，變咗就唔會咁容易污糟。同埋側邊呢就有個放雪櫃嘅位置。廚房對住會有一個儲物櫃，可以俾你擺啲雜物啊咁樣嘅。儲物櫃隔離呢就係一個洗手間。咁洗手間呢都非常之企理同埋寬敞嘅，同埋係一個窗。咁呢就係浴缸嘅，係相當之闊落同埋企理嘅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就快啲聯絡我啦，拜拜。